阿仔，都話讀書嘅時候叫你勤力啲讀書噶啦，咁咪唔得咁辛苦咯。你係都唔聽。而家好啦，有本事嘅都喺出面，冇本事嘅都喺農村霸住啲田。霸住啲田又點啊？醜咯，羨唔羨慕佢哋有本事啲人嘅咩？我先唔羨慕啊！你以為佢哋口口啊？但凡佢哋有本事啲人都羨慕我哋喺農村啊！你個衰仔啊！你自己冇本事仲反轉過嚟講？咁係咩？你睇有本事啲親戚全部都唔喺農村落砌縣城，但係你知道佢喺縣城係做咩嘅冇？享受生活咯。戇嘅，你估佢哋唔使做啊？佢哋係去玩房貸啊，搵5000還4000啊！仲有曾經細路仔同我一齊玩嘅人，人都冇見過。你知道佢哋去咗邊度冇？我點知啊？就係因為有本事去咗省城還房貸啊，搵1萬還8000，仲有讀書特別叻嘅同學去咗北上廣，你又知道佢哋去咗做咩冇？又去咗還房貸啊？係啊，搵3萬還2萬8，一還就係幾10年。阿仔，照你咁樣講，學習唔好都唔係咩壞事喎。梗係啦，好似我哋喺農村冇車貸冇房貸，根本就冇壓力，想食咩就做咩，健康空氣又好。係喎，冇錢嘅時候就買啲番薯、白菜、花椒，使唔完，啲錢根本就使唔完。阿媽，你一望，你終於開竅啦！阿仔，假如以後你有咗老婆，你老婆厭我唔好，你會點辦啊？厭你唔好，你咪改斗口咯，有咩點辦啊？啊，真係塞個叉燒好心地，點解係都要叫我改啊？唔叫你老婆改啊？我都想啊，阿媽，但係我叫佢改，佢會發嬲噶。嬲咪嬲咯，怕咩啊？哦，你講得真係輕鬆喎，阿媽你要識得計翻條數先得噶。佢嬲咗係咪要翻年假？翻咗年假佢到時候唔翻嚟呢？你唔知道依家出面有幾多餓狼喺呢度夾住嘅咩？好搶手噶，到時候又要你俾錢我再攞一個翻嚟，又要使一大筆，你覺得抵咩？係喎，一啲都唔抵。再講啦，我邊度仲有錢俾你再攞個老婆翻嚟啊？唉，都係我改算啦。阿媽，你咁諗就啱啦，終於醒翻少少啦。誒，阿媽，你話新細路仔點解係女人生嘅呢？我感覺有啲唔合理啊。點會唔合理啊？唔通係男人生先合理啊？係啊，我依家先發現男人生細路仔先合理。你都傻嘅，點解啊？嗱，第一，因為男人叫先生；第二，因為男人力氣大，起身叫佢一用力，佢就即刻逼咗出嚟。而且男人頭髮短，坐月都唔使洗頭，啱合女人體貼溫柔，肯定可以照顧好坐月嘅老公。而且男人係血足，恢復快，男人又唔會有產後抑鬱、產後身材焦慮，因為男人普遍都係好自信嘅。仲有唔會有婆媳矛盾，因為嘅話佢做媽嘅肯定會照顧好坐月個仔嘅。最關鍵嘅就係男人生先知道個細路仔係佢自己嘅，你話係唔係啊？係喎，講得有啲道理。阿仔，我去呼籲啲女性同胞幫你投票，選你做人民代表。成日都喺度做，咁多做咩啊？阿媽，你仲好意思講，幫你搵錢喺縣城買樓攞老婆咯？係都要買樓嘅咩？係輕下嘅狗咪得咯。你懂咩啊？而家買樓抵啊，先攞6000一科。阿媽，你醒少少啦，攞晒自己嘅樓本，仲要借錢去買樓，4線城市5、6千蚊叫做抵啊！我問你啦，我出去縣城嘅話租房先幾錢一年啊？8000左右咯。咁咪咯，1年8000，10年8萬，好似我呢都準備30歲人咯，日日都捱夜，工資又唔夠，壓力又大，有70歲命都算少夠輕啦。再租30年先至24萬，年年都可以換新房，住起身咪仲舒服。咁住得再舒服都係人哋嘅啫。咁你買咗房就係你自己噶啦。係啊，我都話你戇嘅，我問你啦，除咗房產證係你自己嘅之外，你間屋嘅樓頂係咪人哋間屋嘅地板啊？係啩？咁你屋企嘅地板係咪人哋屋企嘅樓頂啊？好似係喎。我話你知啦，連屋企嗰幾面牆都係公用噶，你唔可以以為使咗100幾十萬係去買間樓噶，其實都係買啲空間知啊。又有啲道理喎。梗係啦，雖然買呢個空間係有70年嘅產權，但係房貸裝修貸啲壓力咁大，你確定有100歲命，仲使100幾十萬，我住得個40、50年，仲欠一身債添，你係咪傻噶？爸媽唔買咯。冇錯啦，將啲錢都俾晒我攞嚟溝女，咁樣娶到老婆嘅機率仲大啊！媽咪，阿媽你做咩啊？我頭先同你老豆嘈咗交咯，我同你老豆過得啲都唔幸福。阿媽，你哋都老夫老妻啦，仲嘈咩啊？將就過一下咪得咯。其實冇幾多人個婚姻係幸福噶。你都嘥氣嘅，都唔知幾多人幸福。你睇我同學個老公幾好，當佢老婆係個寶。阿媽，呢啲只不過係表面嚟嘅知嘛，褲袋穿唔穿只有自己先知道啊！我同你講啦，大多數個靚公婆都係將就過住知嘛。每一個人相處喺埋一齊10年、20年、幾十年，總會有厭嘅時候。就算係父母最無私嘅愛啦，都會有唔隨心嘅時候，何況係靚公婆。再講啦，人性個本身就係喜新厭舊冇知足嘅，你都幾十歲人啦，仲未懂咩？所謂嘅風平浪靜，只不過係自己心歡啫。咩歲月靜好，只不過係一個口號，係自己內心嘅平靜啫。其實靚公婆時間耐咗，全憑嘅係良心，新鮮感走就冇啦。人呢一世有幾多計較，就有幾多心病；有幾多寬容，就有幾多快樂。靚公婆可以走到最後，肯定唔係咩愛情，而係人品、責任同埋良心啊！醒少少啦，媽咪。知啦知啦，你做
阿媽，我有啲好奇，你當初係點睇死我老豆㗎？唉，唔好講啦，我當時俾你老豆呃咗咯。啊，我老豆呢啲智星仲可以呃到人啊？傻嘅，你都唔知道佢幾醒目噶。當時我同你老豆係通過人哋介紹識嘅，然後佢打電話俾我話佢身高有1米78，年收入20萬，人老實，話仲唔多。我聽各方面條件幾好啊，咁咪同意咯。點知得佢呃咗我？佢冇呃你啊？咁仲冇呃我啊？哎呀，你理解錯啦！我老豆話佢身高1米7，8年收入20萬，人老實話仲唔多，幾落實一個人啊！吓，知足啦，媽咪，你又唔係咁個貨色，咁都可以理解得錯，證明你兩個係絕配啊！阿媽，你唔好成日催我啦，冇用噶。你知唔知道而家點解離婚啲人越嚟越多啊？點解啊？因為佢哋未懂婚姻就去結婚咯，婚姻係柴米油鹽，唔係玩泥沙啊，唔係父母俾個彩禮辦成婚禮，有頭房有部車就係幸福啊！婚姻係需要共同去經營噶，需要理解，需要包容，需要遷就。喺婚姻入邊懂比愛仲加重要啊！佢需要嘅係人品、三觀、責任同埋擔當。冇人會永遠愛你嘅，當激情退去咗之後，終將都係變成搭伙過日子。你結咗咁耐婚，你應該都知道婚姻嘅本質本身就係一種合作。經濟基礎固然重要，但係最重要係一個人個教養啊！擔當同埋責任心係控制情緒嘅能力，係為人處事嘅方式，係萬家燈火之中有一盞為你而亮，而唔係雞飛狗跳之中只有你自己一個人啊！再講啦，婚姻係唯一一次自己選擇家人嘅機會啊！所以我成日都同你講啦，遲啲真係冇所謂，但係一定要選啱對嘅一個人，因為佢決定緊自己嘅後半世喺生活中係光明定係黑暗啊！醒少少啦，媽咪！啊，我仲使你教係嘛？我食葉連多棍食飯啊！媽，你又做咩啊？我又同你老豆嘈咗交咯。成日都嘈交，離咗佢啦！你同我老豆個感情都不如部手機。我而家先發覺你同我老豆係假嘅靚公婆，你同部手機先係真嘅靚公婆，只不過係差一張結婚證啫。咩意思啊？嗱，首先你唔會同部手機爭交，然後你同部手機食又喺埋一齊，住又喺埋一齊，瞓覺前嗰最後一眼又係部手機，瞓醒之後嗰第一眼嗰又係呢部手機。你話你同部手機個感情係咪要比你同我老豆個感情要厚啊？要呢個假老公有咩用啊？手機又識得叫你起床，識得叫你上班，仲識得提醒你接細路仔，你嘅錢全部都交俾佢，出去消費仲識得幫你埋單，出去玩仲識得幫你影相，你嘅所有秘密佢都知道，佢個所有秘密你都知道。你同部手機簡直就好似按二零咁黐埋喺一齊，根本你都分唔開。假如佢消失咗一陣，你就好似揼咗靈魂咁，即刻就去揾佢。假如我老豆消失咗一陣，你理你都唔理啊！你話你係唔係同部手機先係真真正正嘅你公婆啊？啊，你衰仔巴正講我嬲得你咪咁，每次一講你就係咁，你唔喺我身體又唔俾我講你，係唔俾？你睇下你而家咩態度，我都係為咗你好啫。你咁個樣，我都發現我留咗之後，仲可唔可以指望你啊？你唔使懷疑，一碼雞一碼，我肯定會幫你贏樓。咁你以後唔會犯我啊？唔會，你而家冇犯我，我以後我肯定唔會犯你。咁你以後好似依家我照顧你咁樣嚟照顧我，你可唔可以做得到啊？得啊，點解唔得啊？依家你贏我係應該嘅，以後我贏你係天經地義嘅。咁仲差唔多，冇生往你。咁以後你冇錢點辦啊？咁我咪去上班咯。咁你上班都搵唔到錢呢？傻嘅，勤力上班有乜可能搵唔到錢啊？咁如果真係勤力上班都搵唔到錢呢？咁你餓咗我就唔俾你食，咁你病咗話我就幫你扯咗條件俾你做神仙，滿意未啊？日日都問問呢啲冇用嘅，你就唔識諗過會發達噶？啊，你個衰仔啊！阿媽，你又做咩啊？阿仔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同你老豆真係過唔落去啦。陰公豬咯，又同佢爭交又唔夠佢打。唉，兩公婆小打小鬧好正常啫，你唔好成日諗住我老豆嘅唔好，你要多諗諗佢對你嘅好咪得咯。咁你老豆對我好過咩？點會冇啊？我成次都見過，你唔記得咯咩？你上次開電動雞撞到電線柱，我老豆連部電動雞望都冇望，就一直去關心緊你啊！係咩？點解我唔記得佢有關心我嘅？阿媽，咁就係你做人有問題啦！我老豆話用盡食奶嘅力氣衝住去問你，你係咪紋咗眼啊？你係咪紋咗眼啊？成村人都聽得到嘅，你仲居然話我老豆冇關心你？呢啲叫關心我啊！我同老豆爭交就係因為三觀唔合。冇唔合啊！我覺得你兩個幾合啊！我兩個邊度合啊？嗱，我老豆呢就計咁懶，你就計咁勤力。我老豆中意食肉，你就中意食菜。你一發嬲嘅話就中意吟吟沉沉，我老豆一發嬲嘅話就一句話都唔講，直接喐手奸件嘅話，而且你仲捱得打，所以間你兩個唔單單只係合啊，簡直係絕配啊！
哎呀媽，點解以前啲人都叫窮，依家啲人都叫消費降級啊？係咯，我都唔知道啊！以前叫坑呃解騙，依家都叫割韭菜；以前叫無業遊民，依家都叫靈活就業；以前叫拍馬屁，依家就叫提供情緒價值；以前叫厚食懶做，依家就叫躺平；以前叫傍大款，依家就叫向上社交；以前叫分手，依家就叫及時止損；以前叫冤大頭，依家就叫家人們。阿媽，你唔好成日喺度催我鬧我啦，冇用㗎。我理得你，你一日唔結婚，我就鬧到你結婚為止。咁你鬧咪鬧咯，反正一個人鬧好過兩個人鬧。你咩意思啊？咩意思？嗱，未結婚之前就你一直喺呢度鬧我，咁結完婚呢？結完婚之後仲慘啊！你同我老婆一齊嚟鬧我，我先話你咁笨柒啊！啊你個衰仔啊！